Hello，歡迎嚟到聯誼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港式嘅餅，即係以前細個喺街邊食嘅 pancake。Let's begin。首先咧就要將啲麵粉咧就要過篩，咁咧就將嗰啲粗粒咧要過2次嘅，一陣攪勻晒之後咧都仲要再過1次，咁咧先夠滑嘅。咁佢其實咧佢個其中一個竅門咧就喺呢度，要過得佢夠滑咧，咁整出嚟先好食嘅。嗱，如果你屋企有整格仔餅嗰個機咧，咁你其實同呢個食譜咧，你係可以做格仔餅嘅，佢係一模一樣嘅。咁其實我細個嗰陣時，即係再耐啲咧，嗰陣時咧就其實係薄餅多啲嘅，係 pancake 嗱。咁之後咧就開始有格仔餅啦。嗱，咁你如果咧呢度咧嗰個牛油咧最好就落麵粉先嘅，因為如果你牛油咧係之後先落咧，你落咗奶嗰啲佢會浮喺面咧，就好難搞噶啦。咁所以咧有麵粉吸一吸佢個水分咧，跟住你去搞咧。咁就會出嚟效果會好啲。嗱，要落呢個梳打粉咧 baking soda 咧，就係因為整蛋糕嗰啲咧都係有呢個咧整出嚟嘅效果咧會好啲。所以一陣咧攪勻晒所有之後咧，就要擺喺側邊等10分鐘，等佢有少少發酵嘅效果之後，你先攞去煮。咁咧就會出嚟嘅效果咧就會好好多同埋好好味嘅啦。而家咧就先將啲蛋同麵粉同牛油咧攪一攪先，攪勻佢，盡量等啲麵粉吸收咗啲溶咗嘅牛油同埋啲蛋之後咧，先慢慢加個牛奶落去，分2次啦。嗱，砂糖啦。你攪勻咗之後，最尾砂糖唔需要等麵粉吸收嘅，有一陣同奶嗰啲落去一攪咧，攪勻就得啦。嗱，你開頭咧就會比較結嘅，咁你咧落完第2次奶之後咧，佢咧就會好攪好多，咁咧就要花少少時間去攪勻佢，咁啊大概2分鐘啦，3分鐘咁樣，你係攪到佢勻晒啦，盡量嗱。我可以話俾你聽，唔理你點樣搞咧，佢都一定會有啲粒粒嘅。所以咧，你就唔使話要搞好耐。你搞到佢勻晒，你眼見佢冇一粒粒啦，你就可以過篩啦。你到過篩嗰陣時咧，你會見到有一啲咧眼啊，好似即係搞唔勻咁咧，係正常嘅，因為咧佢係唔會話100%你去搞到佢完全一啲粒粒都冇嘅。所以你到最尾咧，見到有啲粒粒咧，你唔使夾硬去整用佢，整唔用噶啦，嗰啲係因為佢本身咧就係要有過咗呢一個步驟咧，你要就係嗰啲攪唔勻嗰啲咧過咗佢唔要，咁你成兜咧佢入面嗰個醬咧，即係呢個pancake嗰個醬咧先會好滑。咁跟住咧先攞去煮嘅。其實呢個部分咧，就一啲都唔難，只要你平時屋企有低筋麵粉啦，有嗰個baking soda 啊，有少少糖同埋有牛油喺度咧，就搞掂啦。咁你跟住之後咧，喺度等嘅時候咧，就你攞個要盡量咧就係攞啲易潔鑊，就開中細火，咁你等10分鐘之後，你臨整之前每落一塊之前都要攪勻佢，咁咧就會因為驚有啲佢沉咗底啊，變咗上面稀下面結啊，所以一定要攪勻佢。咁落咧，你個平底鑊幾大咧，你基本上咧整出嚟嗰個咧就係有幾大啦。咁我中意大塊少少，咁咧就一陣仲要搽啲醬啊，同埋效果會好啲嘅。點樣可以反面咧？你見唔見到佢嗰個面咧有啲開始咧有啲起泡啊，一個窿咁樣啊。你到佢熱到咁樣一個窿咁咧，就基本上咧就可以反面噶啦。咁你就會見到個底咧金黃色好靚。記住唔使落油，因為入面已經有牛油，有溶咗牛油，所以咧就唔需要落油噶啦。
自己緊要咧就唔好大火，中細火嗱，一反咧反面之後咧，其實30秒咧就可以起身，因為你一陣仲要對接佢嘅，咁所以咧你唔使話整到佢好乾，咪會脫即係裂開晒，咁就唔靚噶啦。嗱，我俾第二塊你，因為第一塊咧個鑊未夠好熱咧，就攞啲啦，睇下呢度啲泡泡咧就明顯好多啦。嗱，你一見有呢啲咁嘅一個窿嘅泡泡啦，可以反面啦。你唔使驚，我前面咪頭先好似有少少裂，唔使驚。你一反面佢咧，一煮佢咧，就會啱好啦。嗱，記住一反面之後咧，就唔使耐嘅30秒咗，你就可以拎起身。唔係咧就會太乾。嗱，咁跟住咧就係最緊要嗰個部分啦，就係落醬啦。嗱，醬呢度咧就基本上，如果平時咧就係出面食咧就係牛油、花生醬、麵奶，再加少少砂糖嘅。咁你見我呢度咧就冇落砂糖，因為呢個咧係俾小朋友食嘅。咁但係如果咧你唔介意好似以前個口味咧，最正宗就係要加多少少砂糖淋喺面。咁咧就係以前我哋細個食嗰陣時嗰啲味道嚇。咁而家咧就啲小朋友咧就進化到咧唔落砂糖又有用榛子朱古力醬又有咁真係好隨你啦。或者你就咁搽咗陣牛油，上面滲少砂糖，其實都好食啦。其實醬咧就喺晒度咧，就係任你發揮啦。嗱，真係好簡單嗱，做早餐又得，下午茶又得嗱。咁咧，你揾張紙咧包住佢咧，個底咧咁反咧，你隻食入面嗰啲汁咧流出嚟咧，都唔會滴到周圍都係。咁咧嗱，一份份大人細路食都方便嚇。咁如果譬如到放假得閒喺屋企，可以整下回味下而細個嗰陣時街邊小食。而家出面真係好難買，而家就算連格仔餅我都好難揾到，唔係冇，比較難。咁但係咧，你話要呢個 pancake 咧就更加難因為成本雖然係低，但係真係你賣唔得貴，所以咧變咗越嚟越少人做呢樣嘢。咁我覺得咧真係可以回味下，或者你屋企啲人咧後生嗰啲未食過，可以試下整一個你哋會中意嘅。就係咁簡單啦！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啊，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 Cheers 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希望下次 Cheers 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